今日余 Sir 咧就帶大家嚟呢個東涌世貿希爾頓酒店咧食自助餐。嚟呢度咧就要搭喺東涌地鐵站有 Shuttle Bus，或者你去呢個轉車站青嶼幹線轉車站轉啲 E 車啦，就會嚟到呢個裕雅苑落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個就係個 Shuttle Bus 嘅時間表啦。咁啊，上到嚟一樓咧，就係呢個 Cafe Lanchow 咧，就係食呢個自助餐。原價就今晚808成人，咁我哋透過官網咧就560幾6折咗啫嘅價錢。有咩食咧？豬扒、鰻魚、日式拉麵，唔少得啲熱食啦，咩蝦球喎呢個欖角骨、浸時蔬、天婦羅，烏冬啊、蕎麥麵啊呢啲，呢度關東煮、麥番薯、燒油甘魚餃、雞翅雞肉串，哇！呢啲正啊！章魚燒、煎餃子，呢度果汁任飲啊！呢啲刺身啱唔啱你食啊？我呢啲沙律巴，我哋好早嚟啊，6點未到就嚟啦，6點食到9點半，唔同一般酒店啊，咖啡、奶茶、任斟啊，哇！原來啤酒都任飲喎，飲返個五子無桃湯先。啲甜品都唔錯㗎，花見團子、意大利芝士蛋糕含酒精，哇！呢個咩啊？紅豆抹茶、燒餅、士多啤梨跟住栗子蛋糕、黑糖餅、鷹餅，哇！呢啲都唔少啊，芝士蛋糕啊又係，後邊嗰個咩餅啊？鷹餅啊又係，布丁生果都係咁多啦，當然唔少得雪糕嗨近大事啦。呢個咧就係龍蝦刺身嘅拼盤啦，2個人一客㗎咋。日式拉麵呢個就係可以任食嘅，呢個就咁呢個自助餐咧，仲有一個主菜嘅，我就叫咗個叫做黑松露銀耳鮮百合炒澳洲和牛粒，哇，好難讀啊！仲有得俾你揀嘅，你可以揀大排檔臭豆腐配咖喱蟹鉗，不過臭豆腐我驚啊。好啦，係時候總結返啦。呢度嘅甜品咧，一定要留返個肚食。Tiramisu 正啊，熱熱地唔錯。花見團子喺呢度先有啊，唔係太甜，幾好味。真係留返個肚食甜品，熱熱地真係好正。咁其他嗰啲咧，望一望前邊呢啲不停咁 refill， 好正噶呢啲蟹腳唔會俾人搶嘅，不停 refill， 正。跟住海南雞一定要試啊，記得咁咧總括嚟講，包保唔會失望價錢，等佢
唔係正價嘅時候嚇，好似我哋咁樣6折咁食咧，就會抵啲啊，500幾蚊，有埋個主菜，有埋刺身拼盤，乜都食翻晒啦，係咪啊？呢熱熱地唔錯噶，呢啲啊生蠔啊，我中意熟食啊，安全啲啊。仲有任飲啊，啤酒同埋果汁，真係飲到你唔飲啊！咖啡奶茶，好係咁多啦。我如 Sir 同你講拜拜啊！最後咧，我走嘅時候咧，過對面馬路，原來就有一架 E36A 可以翻到我哋屯門、天水圍同元朗喎，十分方便。